而家預備去北區買炒麵食，拜拜。買炒麵啦，出發啦！但係我哋而家嘅時間係咧，夜晚12:12，而家先去食，跟住仲落雨添。準備過馬路。我哋今日住嗰個附近嘅位置就係喺舊葡京附近。出發。係啊，而家好多喎，上埋嗰個 lift 添嚟㗎。我開頭以為佢冇卡嘅，以為我哋今日搭嗰架巴士係幾多號啊？10幾啊？15號啊？我哋坐嗰架車係25號。啱冇啊？截車啊！史百泰上車，哇！但係冇晒咩喎？驚唔驚啊？好似係。哦，空車添咪梗係。勁爆多！啱落車，而家預備去買炒麵。佢幾急，等都唔等我啊！佢嬲緊。先我話佢唔好啊，話佢咪要人唔係，可能佢叫我聽唔到。而家呢度係咪關閘啊嘛？行咁埋去。哇！落狗屎，直去再轉左落返斜路。睇到。嗱，如果把遮咧過少少濕咧，你話俾我聽啊！點解把遮一笪笪嘅係嗰度啊？唔係啊，可能嗰日咧，嗰日冇拎出嚟吹乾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我咪有啲咩咯？哇！又落雨又大風今日，一號風球落咗啦。係咯。對面咧，對面有間冇椅啊！你有冇望嗰間啊？睇到，你小心地滑啦！其實我唔應該揸機嘅。你擺翻部機度啫。啊！哇！唔緊要，唔緊要，濕晒咪最多咩咯？翻到去再。不過你又要洗啊！你又要。我預咗要洗咯，洗水先啦。冇理由淨係洗兩件嘅。嗱，你跟住我行啦，跟住我步驟啊！哇！勁大啊！我哋千山萬水長途跋涉就係去買嗰個炒麵啊！今日幾犀利！不過頭先我哋出嚟嗰陣時就 O K 喎，都仲。但係今嗰次係醞釀緊落雨。個天都仲 O K，sorry 啊。呢場雨好似唔似係落一陣好難講，同人一樣。仲有咦？搬咗對面啊！20秒到咯喎。搬咗去對面。搬咗咩而家？嗰個魷魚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八爪魚啊。哦，見到見到。你屋企人上次買翻啊。喂，過咯，不如我哋㗎。冇呢啲唔緊要。我哋嗰間炒麵叫咩名啊？我哋食開嗰間炒麵叫咩名？